寶 Sir，喂，點啊？你啲人喺國華樓下做咩啊？今日唔傾偈住，你玩嘢係嘛？嚟，再講，OK。我記得《無間道》呢個劇本就阿麥兆輝已經諗咗好耐嘅，咁嗰時唔係叫《無間道》，嗰時叫做《殺警》。我當然覺得個名唔係咁好啦，嗰啲咩殺咩刺殺好多咁嘅名。咁突然間就諗起無間行者，本來無間道叫做無間行者嘅，好多人唔知道 ，OK， 所以而家話俾你聽。我好中意呢個名，因為無間道係講臥底嘅，講臥底其實嗰種生活就好似係地獄生活咁樣。3年之後又3年，3年之後又3年，10年都嚟緊頭啦，老細。其實我都唔係好想改，我覺得。但係佢話4個字好似你可以講話迷信啦。好多年前真係成算筆畫啦，套戲有筆畫就佢哋就好收喎，無形中就會有呢個請教或者尊重師傅啦。因為我記得我哋開鏡，我哋都特登請咗阿師傅喺泰國過嚟同我哋開鏡拜神儀式。咁跟住嗰時揾阿莊生，阿莊生文人嚟㗎嘛。好勁啊嘛嗰啲，阿莊生點啊而家？我記得莊生就食咗唔知4個俾我，啲無間乜無間唔知乜嘢，第一聲無間道，我話幾得意喎無間道。公司有二五仔你知啊？佢都好有解釋㗎，道咧就係咩好大嘅世界定乜嘢啦。我搞掂佢。點搞掂啊？跟住我就飛過去泰國啦，揾師傅讀俾師傅聽。當然我心中已經係無間道就係我首選啦，我就出蠱惑啦。你知我哋拍蠱惑仔出身嘅，好蠱惑噶嘛。我唔中意得無間，好無厘神氣咁樣撇聲嗰個名出嚟。一到無間道就無間道，師傅呢個得喎個字，其實就係咁簡單啫。背後當然道係有好道理嘅，好似我片頭。咁啊，流去十一行地又見有火有蕩有嗰啲嘢咁，係咯，咁最重要係無間道呢個名。我自己就喺2000年就開始自己嘅 production 公司，就叫做 Base 啦。啲人真係浮晒你錢。好多人就話呢間公司叫傻強公司，因為嗰時2000年香港電影好差嘅，咁就連我老婆都話吓，點解你喺劉德華公司做得咁好嚇？每月出都幾好噶啦，而你自己跳出嚟開間公司咧。始終個導演係你自己有間 production 公司，工作室係會 3D 嘅，咁啊即刻call 麥兆輝，我整好呢個 project，睇有冇公司再投資我嘅 project。當然好多人話無間道一個好好嘅劇本 ，yes 好劇本，但係點拍出嚟俾觀眾睇咧？但我記得每場都好難拍嘅，因為香港片都拍過100套講臥底嘅電影啦，你要睇下點樣同其他人唔同。所以嗰時我就因為我攝影師出身，我就會利用 camera 去化成一個好有感覺嘅畫面。我就要嗌麥兆輝、莊文強，喂，你行啲演員位俾我睇。佢哋演員就埋位，話嗱你睇啊。華仔，你睇下麥兆輝個演繹嘅方法點樣 ？OK， 或者睇下阿莊文強點樣？跟住佢哋當然不超佢哋嘅走位講嘢。咁當然呢種都係一種刺激嚟嘅。其實刺激到一種演員，佢哋做到嗰啲嘢，我梗係比佢更勁100倍啦。
我仲有記得拍一場 ending 係上咗天台，嗰時鬥氣嘅，我成日你拍親臥底片一定係好黑暗嘅地方，咩地牢 disco 黑掹掹。你嘅上司同嘅手下講嘢，我話我唔得，我要讀光明正大。咁啊問題就嚟啦，大家點樣出現？點樣去喺天台度對手戲？然後跟住阿家棟出嚟，嗰個一個上晝係諗唔到點拍點呢個鏡頭。咁係大家喺鏡頭度試，突然間左手邊係一塊鏡，我望佢唔知邊個喺度行喎，我話幾好睇喎，砰我就 OK，劉德華就喺度行，即係好似一個好鬼魅咁行出嚟。問題出現啦，究竟梁朝偉點出嚟咧？你唔可以喺個海度跳上嚟啊，大佬可以咁突然間你呼個鏡頭，用個 angle 拍個劉德華特寫，然後跟住偉仔喺度後邊遮晒出嚟，我係警察，我係差人，邊度知啊？咁個鏡頭就開始順啦，哇拍左開槍，跟住家棟。雖然我係一個已經好勤力嘅導演，每場戲我都會諗得好清楚去拍。嗰係我係企咗喺度，真係企咗喺度。點拍一句説話我係警察啊，大佬！我而家想揀翻做好人，但就變咗經典啦。好啊，同法官講啦，睇下俾唔俾你做好人。總之我後尾就係因為塊玻璃 reflection， 我就搞掂咗呢場幾好睇嘅戲。出嚟行，預咗要還。我話俾你聽，我係你大佬嘅女人。我哋拍完《無間道》1就開始好快籌備呢個《無間道2》啦。一間《無間道2》就瀨嘢啦，沙士就嚟啦。嗰時全香港係基本上停頓晒嘅。我最記得係睇景，係冇人肯借景俾我。話每月交租，跟住擠細到無亂，我個阿卡可能只可以捱3個月。你就覺得咁樣就間公司就玩完，跟住好彩啦，突然間就冇嘢啦，咁咪開始拍啦。呢套係一套 low budget 電影，最大明星係曾志偉、吳鎮宇嗰時都，雖然知道係影，但係你唔會係覺得一個賣片嘅電影嚟嘅，呢個好現實噶嘛，不被外界睇好。嗰時我哋嘅 target 就係盡量喺嗰個好細 budget做到一個好大嘅片出嚟。我要做類似 Godfather 嘅感覺出嚟，所以第2集同第1集好唔同。我係有啲當然向 Godfather 致敬。嗰時我嗌咗嘉玲做啦，做曾志偉嘅老婆。走啦，又走？有黎生啦，唔識做咩？我仲記得好多朋友幫手，韋英雄啊，做吳鎮宇嘅家姐。出嚟行，遲早要還嘅。佢依家先至有事，賺咗㗎啦。四大家族全部我啲 friend 啦，有方平啊，即係有我師太公黃太啊，有我師傅啊，嗰啲全部我師傅嚟嘅，聖師嚟。陳德森俾我火燒佢啊，真燒啊！即係而家我仲咁多年，我仲諗到好多畫面，譬如智叔一鏟沙落去，然後吹口琴。我最記得我叫我張友請佢拍戲嗰時，喺導演睇啲劇本喎，我哋睇咩劇本啊？你成套都冇對白。你係差人，我係黑社會，就係俾吳鎮槍一下啫嘛。所以講還天理。就喺嗰個熟食檔啫嘛，未查點樣一槍打死佢，拖佢出去，然後抌落嗰個屍
燒衣嗰啲地方，然後你講高姐聽，佢覺得好 interesting。突然間嗰日好神奇，阿蕭突然間啲嘢飄上天，我就 pan 上天，即係嗰種感覺好得意。我記得嗰時係我哋係10月1號上畫，嗰時興問票房啦，打俾嘉玲，你知唔知嗰間票房幾多啊？幾多啊？佢50，我話300萬，跟住放煙花。嗰時就同佢哋講啦，小輝，我而家證明咩叫心花怒放。咁而家無間道義係我覺得一個最令我拍戲推到都幾高嘅一樣嘢。我自己印象最深刻就係第8場啦，咁就係毒品交易好開場嗰場戲。咁點解印象咁深刻咧？因為以前港產片如果呢個劇本寫出嚟咧，第8場可能得3場戲，可能會寫警察嗰邊1場啦，毒販嗰邊1場啦，咁另外碼頭嗰啲再交易有1場。拍好咗之後啦，就掉翻去俾個剪片睇下佢點樣撈亂佢啊。咁但係去到無間道咧，個寫法成個唔同噶啦。寫嘅時候已經有咗個剪接位喺度，唔需要話一嚟只係得3場戲，你要亂晒大陸啊，然後唔知到底邊度剪去前邊啊，邊度剪去後邊咁樣咯。於是乎第8場咧係好長嘅寫咗，佢由8啦、8A 啦，咁一路去到2set再翻轉頭，去到我記得係 AJ 咁上下。都淨係第8場咧個劇本咁厚嘅 A 㗎。劇本咧基本上對我嚟講咧，其實係個說明書嚟。個說明書係俾到攝影啊、演員啊或者所有工作人員，佢知道啲剪接位喺晒邊。三哥，送貨ไปไหน？咁變咗就拍出嚟好準確咯。我諗譬如你第8場咁講，大家以為佢好似緊張咁嘅手指喐下喺度敲個窗咧，咁其實佢就打緊摩斯密碼，佢敲緊個窗邊個玻璃咧嘅時候，嗰個發射會聽到。好多嘢都係一早已經設計咗嘅。你收貨準備拉人。咁會唔會韓森最尾發現有臥底嘅時候打爛咗佢嘅手嗰個石膏，會唔會個摩斯密碼藏喺嗰度？又冇喎。咁到底點解咧？咁因為原來佢一早已經上咗去將嗰個發射器黐咗喺個玻璃嗰度。我係有個習慣咧，去到現場我會排戲嘅。始終你劇本嗰啲係紙嚟噶嘛，嗰啲人唔識喐噶嘛，佢係文字平面嚟嘅。咁去到立體啦，啲人啊動起晒之後啦，我會叫埋阿莊文強，我哋一齊行一次，話俾劉偉強聽，到底啲人嘅位置係點行位啊？咁嗰啲唔係想像出嚟嘅喎。陳永仁點解嗰場戲企呢度？佢係咪要望住外邊啊？睇下啲人行動啊？嗰啲嘢有關係喺度嘅。你通過咗每場去排戲之後咧，大家會知道咗成個位置啊，對成場戲嘅感覺舒唔舒服？以前拍港產片咧，演員好興去到現場咧，喂，不如唔好咁講咯，咁講，我話唔得。第一我冇寫到落去，第二我需要嘅伏筆嘅嘢，你唔可以唔講咯。哇！你咁大個人，連個保鏢嘅標誌你都寫錯啊！即係佢所有嘢，你唔可以話呢句嘢我講唔到，唔得。你係演員，你一定要講到。而家睇心理醫生啊！我心理變態啊，係咁啦。我諗大家放鬆啲咯，即係好多人以為睇第8場嘅時候，到底韓森嗰度仲有邊個係我第一？其實冇嘅。
坤叔咁唔該。坤叔，有人揾你啊！我心裏想佛陀，拎起容易放低啦。我今日可以放低，你應該戥我高興。無間道2咧，我自己覺得係成個無間道係裏邊最神奇嘅一集嚟。寫嘅時候發覺好難，因為我先有一啊嘛，我講翻前面嘅嘢，咁所以無論你 set 到有幾危險都好。如果今日俾個機會你會唔會要？阿余文樂個角色就係俾人發現就發開槍打死，即係觀眾其實會知道唔會死嘅根本佢，因為佢喺第一集出現咗嘛。到最後咧，我就知道咗咧，原來無間道2唔係寫嗰樣嘢噶啦，前傳應該係寫人嘅改變，即係嗰個人開始嘅時候係點，到最尾點解會變咗第一集嗰個人。其實寫反派嘅時候，我哋好留心，即係我哋唔希望寫一啲反派係冇原因底下做反派。即係我哋好驚演員問我點解我會咁嘅，你唔理你，總之你見到人啊想砸死佢，即係呢啲唔係原因嚟，冇人係咁樣噶嘛。咁譬如智慧個反派，我哋覺得寫得好好。睇你幾時死嘅？初去演第一集嘅時候，佢以為佢單純係一個黑社會大佬嚟嘅啫，即係不過有計謀啲嘅。但係佢估唔到自己係原來一個咁情深嘅男人嚟。今晚你就殺我？我殺咗你，咁你老婆同個女點啊？佢原來係因為個太太死咗，就變咗另一個人。我諗《無間道2》裏邊，我特別想講個演員就係吳鎮宇啦。合作啲啊！冇咁講，我多謝你合作。吳鎮宇係一個好得意嘅演員嚟嘅，佢有個諗法，佢咁做咧，佢就係咁做。爸爸成日都講，佢話出嚟行，始終要，即係你唔係好改到佢嘅。咁我最初我話得唔得㗎？佢咁演，即係佢好失途咁，同埋佢講嘢好似食咗入去，聽唔到咁。 4年前，佢話得㗎，你信我啦咁樣。你收咗韓心嗰兩幾錢？拍晒出嚟之後啦，咁啊發覺咧好多佢嘅台詞咧喺個咪嗰度咧係收唔到嘅。點做你？變咗咧，佢差不多全部嘅台詞咧要喺錄音室裏邊再做過一次。去到錄音室好笑啦，吳鎮宇嘅發脾氣，即係佢咗好嬲，佢話點解要再嗰台詞？我做咗係咁噶啦，我做唔翻㗎我話。咁我跟住我理得你做唔翻你咪得噶嘛？佢所有台詞差唔多2-3日，佢先配得翻晒。所以係你應該話俾我聽，你去幫到你。咁但係最後咧，到嗰年嘅金像獎提名咧，成個《無間道2》得一個人提名最佳男主角啫，嗰個就係吳鎮宇啦。你冇得怪我，因為你枉説殺死我爸。我同你講，我叫你小心啲㗎。我小心啲咩？我知嘅嘢你都知道晒。對唔住喎，我係差人。我都係差人。無間道嘅古仔咧，好似一個圓形咁樣嘅。咁最初第一集《無間道1》咧，就係人同人嘅故事嚟嘅，就係劉建明同埋陳永仁兩個人嘅對抗嘅故事。《無間道2》咧係人同時代同社會嘅故事嚟嘅。佢講緊社會點樣轉變，令到人都轉變。咁去到《無間道3》咧，個原型又收翻細去翻一點喎，變咗咧係人同自己嘅故事。佢就係劉德華嗰個角色，佢自己同佢自己嘅掙扎。我要生存，就要出賣身邊嘅人。咁但係我自己又好記得，一路拍嘅時候，其實劉德華咧同一個問題問咗我幾次，係因為佢有時佢演緊嗰個唔係佢自己嚟噶嘛，佢想做梁朝偉嗰個人。我想做好人，我點知會搞成咁？佢成日喺度諗啊，如果我係嗰個人就好啦。佢諗下，結果黐咗線，佢連自己係邊個都唔知。最尾佢翻入去阿黎明個 office 度開槍打死黎明。你知唔知自己做緊咩？嗰場佢話佢應該係自己嚟。劉建明，呢個你最後機會。我話你演緊陳永仁喎，其實你知唔知㗎？
跟住劉德華就話：喂，你係咪老點我㗎？劉建明，佢驚我錯咗啊！我拘捕你。你做咩？劉建明喺嗰邊啊！你係咪老點我呢句説話？佢問咗4次到。我哋唔係講好咗咩？我哋講好咗話捉佢嘅，點解你要幫佢啊？我自己好欣賞阿黎明演嗰個角色。拍第一集我哋未有梁朝偉嗰陣時咧，最初咧就想佢同阿劉德華做嘅，佢就做嗰個卧底。呢度半公斤，起碼10年8載。咁到後來佢就覆翻嚟，佢嗰陣時覺得自己未做到嗰個角色。咁所以去到第3集嘅時候，多一個嗰個新個角色加入，我就再揾阿 Leo。你認唔認得我？我話我又有個咁嘅新嘅角色，你有冇興趣演咧？你幫我先。大家幫大家。咁佢嗰陣時睇咗佢一口答應咗。我其實都幾中意佢最尾同阿劉德華嗰場。我都係想做好人啫，點解唔俾機會我啊？佢真係包開咗好多嘢啊，冇乜黎明嗰個影子喺度。對唔住，我係差人。我覺得第3集如果你問我而家再去諗咧，我覺得應該係再遲啲先拍，即係可以再成熟多啲咯。無論劇本啊、故事都係。我自己覺得，如果將個古仔寫到係唔係淨係華仔一個人嗰個精神分裂咧，而係多啲阿偉仔佢本身佢之前嗰個對個卧底個角色嗰個掙扎咧。又或者有冇一刻阿偉仔喺做卧底嘅時候諗過，不如我以後都做卧底，唔好做警察。即係我咁樣個對比寫可能會再好睇啲，我自己覺得。咪就係留多少去翻先加分噶嘛，冇煩到你啊 report 份啫嘛。你成日同韓森交換料嚟使，小心啲啊！你都係啊。